當然啦，大家一路都其實都吹咗好耐，預咗內地會放寬政策啦。咁而家好似有個，係咪就嚟嚟啦咁樣？咁對港股嘅利好，你睇有幾大咧？今日嚟嘅短線嚟嘅當然係利好啦。咁但係咧，始終嗰個升幅未必太多。第一啦，我哋見到就係長假期啊嘛，嚟緊有四日假期，你真係唔知外圍發生咩事喎。咁會唔會係會令到部分投資者都睇定啲，同埋喂暫時係講嘅啫喎，究竟係咪今日降啦，定下個禮拜降咧？亦都唔知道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長假期嘅因素啦。外圍都其他有不同的負面的潛在因素的話，今天升但未必會升太多，所以短期來說我仍然都是維持一個判斷，由 18,235 升到大概之前來計 22,400、22,500 完成了第一階段情緒上收復的了。我都是那句，短期看情緒，中長期就看基本因素了。所以隨著去到22,000附近是情緒上收復了的話，恒指可唔可以再升呢？就睇基本因素啦。咁我就咁數嘅話咧，你都會知道咧，其實基本因素咧就係普普通通嘅啫。第一，俄烏危機啦，由閃電戰啦變咗一個所謂嘅持久戰啦。咁對於大家嘅地緣政治嘅風險咧，近呢幾日少提咗，但係咧都係一把懸喺頭裏邊嘅刀，咁啊要小心啲啦。第二是美國的收水步伐越來越急，第三是內地的或者香港的疫情，內地疫情都是繼續反彈，上海放寬了，但都還有一些是一線城市都還有一些封區或者封城的措施，對三月份、四月份甚至乎第二季的內地經濟是有些衝擊的。好了，再說就是美國的制裁，又早兩天了，早多了12間公司就擺上了表度了，就有機會被剔除或者叫做退市。咁我都講到明㗎啦，其實有270、280間中概股嘅話咧，其實好大機會咧係陸陸續續咧係擺上個名裏邊。咁所以今次第一次5間、1間到12間咧係先頭部隊嘅啫，亦都代表住咧中概股嘅問題或者憂慮咧會繼續纏繞住。咁就咁數啦，都數到3、4個嘅負面因素，唯獨是一樣好啦，就是內地的政策啦。咁我覺得咧，3月15、16號咧，其實幾關鍵嘅。當時嚟講，我講遠少少，因為，我做埋今集就拜拜啦嘛，所以我講遠少少，咁希望大家就會對中長線嚟講有個判斷。3月15、16號嘅時候咧，中央講一句好重要嘅説話，就係如果你一啲嘅政策嘅話咧，大政策最好都問咗金融業監管，問咗佢先好出場。咁即係話咧，同以前嚟計咧，就係喂，唔係喎，我係反壟斷喎，我最緊要就係落實反壟斷啫。我理鬼你呢個騰訊股價係幾多，阿里係幾多咩？我完全唔會考慮資本市場噶嘛。喂，而家唔係喎，要考慮喎。好啦，跟住我覺得呢個嘅脈絡再落去咧，就代講緊上個禮拜啦，就係直播帶貨嘅新規咧落咗地。喂，冇阻止到你去做一啲打賞噶咯喎。咁即係話咧，有啲人講咧，呢個直播帶貨嘅新規咧係十小辣嚟嘅啫喎。咁即係話咧，好似啲政策落實咧，真係考慮住咧你所講咧嗰個資本市場喎。好啦，第三啦，8個月都冇出一個新嘅版號，又出翻啦喎。咁幾樣嘢加埋咧，我覺得內地都一錘定音咗噶啦。之前嚟計咧，冇病冇痛，嘅希望咧由虛轉實，吹谷嘅製造業撳低咧呢個所謂嘅金融業行一個德國路線，但係而家唔得啊嘛！你面對住房價已經下滑啦，如果你資本市場再大幅波動嘅話咧，會有負財富效應噶嘛，會令到你點樣谷經濟都好啦，係泥牛入海。咁所以咧，佢一定想穩健呢個房地產啦，亦都撐住個 A 股啦。咁大家開心嘅時候咧，希望積極使錢，佢一方面修橋補路，另一方面你又去買嘢，咁個經濟咪上咯。咁所以成個脈絡咧，我覺得清楚嘅。好啦，再落翻具體政策啦。咁財政政策修橋補路、減税降費就梗嘅啦。我哋上次嚟嘅時候都講過一啲國策受惠股啦，又或者我近呢幾個月咧，成日都話。肥仔，即我啊，有冇啲新嘢啊？哇，喂，新嘢就係咪要啲好刺激嘅嘢咧？我覺得未到喎，刺激地輸錢咧，我唔中意嘅。反而穩穩定定高息嘢啦、國策嘢啦、即優嘢啦，我覺得 OK 嘅。咁第一就係講緊財政政策啦，第二啦，貨幣政策啦，即係講緊叫降準啦。我諗我本身預期今個禮拜添，咁但係暫時都已經係都未出，唔知今日出唔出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係時間性問題嘅啫。應該就喺今個禮拜或者今個月啦，係會有機會做一個降準嘅動作。咁所以喺好多嘅不明朗因素之下咧，
算是比较明朗的，就是呢阿爺都已经是立定决心呢是会催谷经济啦，同埋保护住个资本市场。咁呢个对、但我又唔会无限放大㗎。哦，你有国家都入市呢，个市呢就会升啦，唔会跌啦。如果系咁嘅话，就唔会有任何一个国家系出现一次以上嘅股灾啦。所以我哋要成盘去睇呢个系一个其中一个利好因素，但是都要其他因素呢配合住嘅。好啦，所以简单上嚟讲嘅话呢，我维持住啦，恒生指数五十天线呢会系一个比较大嘅阻力嘅。而家去睇呢就大概呢系22400啦。不过当恒指升上去嘅时间呢，其实五十天线呢都会绕返上去嘅。所以我估计啦，大概22800到23000呢就会系一个比较大嘅阻力啦。咁亦都好坦白讲啦，睇返过一年呢，其实五十天线是一个几重要的线信号嚟嘅。如果你觉得后市都是比较悲观，你又揸好多货嘅话咧，假设未来真系因为情绪上嘅收复，再上五十天线以上嘅话咧，拗多两三日咧，可能你要减一减档啦。调翻转啦，下面嚟计咧，其实呢两日咧，虽然话琴日可能升唔系太多，今日都可能唔系升太多，但系好关键噶。点解咧？因为咧有条颈线咧系21200点啊。如果失守呢条颈线嘅话咧，其实就有机会咧补裂口。一补裂口咧，我而家该会咯，就系3月16号咧，20120去到3月17号咧，就系20786，即系会落到20100至20000点，好多人系咁近噶啦。所以早几日咧喺21000啊21200增持咧，我就不断夜晚咧系打气啦，同呢个港股加油加油加油。咁最近如果今日再升多少少啦，希望跟翻黑期啦，上到21400啊，或者夜期21400几、21500啊，其实叫做初步企稳咗呢个颈线咧，好事嚟噶。所以短期啦，大概就21000去到阔少少嘅系21000呢个所谓嘅颈线位啦，去到上面咧，暂时嚟计咧就系22400点呢个五十天线水平，就得短期嘅恒指区间。睇得太好，我觉得唔应该，因为事实上都仲有啲不明朗因素。睇得太淡，又似乎唔系啊，21000都咬得住啊，仲硬过条颈啊。同埋咧，始终阿爺咧都细眉细眼咧出紧啲利好消息嘅，所以我觉得暂时维持住呢1000多点嘅波幅啦。